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為食女王，呢集呢同大家揾食揾到嚟華僑城文化創意園。呢區呢係由舊工廠改建而成嘅，成為新一代年青人或者文化人嘅創意玩樂地方啊！仲有好多免費嘅展覽啦，入邊嘅餐廳呢，每一間呢都充滿咗個人嘅特色噶。今次要介紹呢間呢，都係非常之有特色嘅新派嘅客家菜，裝修呢古色古香啊！仲試埋佢哋幾大嘅招牌菜啊！菜式創新得嚟呢，仲保持傳統嘅烹飪方式啊，即係追求視覺同埋味覺嘅享受。我哋而家出發，收藏打卡免費送。如果想知深圳更多好去處嘅話，記得訂閱我 channel。去個方法呢，用地圖睇呢比較方便啲。1號位呢就係璞魚塘，咁呢個呢係位於成個華僑城嘅 OCT， 即係創意文化區入邊嘅。成個區呢都好大嘅，係以前係一個舊嘅工廠區啦。而佢最近嘅地鐵站呢，要去到僑城北啦。咁僑城北行過嚟呢，大約行700米左右啦。再加上成個區入邊呢都係工廠啊，路呢就好多嘅。咁可能去到呢，你都係蕩失路嘅。咁啊，成個地圖睇呢，大家會更加清楚嘅。我嗰日呢，就喺深圳灣打車過去嘅。咁啊，其實都唔係太遠嘅啫。當然福田口岸打車過去都差唔多路程。今次呢，我都係打車過嚟嘅。咁啊，打車嚟相對係方便啲啦，因為創意文化園呢比較大少少。咁你俾個地址司機呢，司機就識呢度落噶啦。好似大家睇到呢個係恩平路F3啊，我哋 F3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喺呢條巷仔行入去呢，就即刻可以見到。我今日要介紹嘅普魚塘或者叫璞魚塘啦，入到嚟嘅感覺呢係裝修得相當雅致嘅，好有中國風。櫃入邊呢擺咗好多嘅靚茶葉啦，同埋呢度呢一定係打卡位置嚟噶啦。大廳嘅環境呢寬敞，當晚呢平日都坐滿咗客人啊。裝修方面上呢掛咗好多呢個黃紅色燈籠啊，睇落去呢好有中國嘅氣氛。佢哋嘅包房呢有大有細，6至20人都有。呢間係最大噶啦，可以坐到15至20人。出邊呢仲有個小庭院嘅。佢哋呢間拿手嘅招牌菜呢已經到齊啦，而家逐一同大家慢慢介紹下先。好啦，呢個係我哋嘅熟醉花雕拼盤，咁啊入邊呢有蝦啦，呢個係大頭蝦嚟嘅，醉蝦嚟嘅，咁仲有乳鴿啦，同埋有啲醉鵝嘅。蝦嘅 size 呢都幾大隻嘅，同埋顏色好靚，爆晒膏嘅。我搣咗兩隻呢都非常之多膏嘅，係非常之容易剝。蝦肉呢咬落去係爽口緊緻嘅，最正呢係蝦膏，係溶噶啲蝦膏，係溶噶唔係實淨嘅，甜噶仲要係。呢個醉蝦呢真係要食。試下呢個18天嘅妙齡乳鴿先，乳鴿皮呢帶少少爽脆嘅，仲有佢一啲都唔肥啊，仲好入味。醉鵝翼呢我都好中意啊，因為皮比較多呢，咬起嚟呢 Q Q 彈彈。幾隻呢我都試過啦，其中呢每一樣都係有各自嘅特色啦。例如呢個呢花雕醉蝦，佢嘅膏呢就非常之香嘅，加上呢個花雕味呢甜中有香，咁呢就好匹配。咁啊，第二中意呢我就係呢個係鵝翼嚟嘅。佢鵝翼呢因為皮比較多啲，食材靚之餘呢，
佢哋嘅花雕酒配襯呢都非常之完美啊，係完全冇苦味，係帶少少甜同埋香味。乾葱燒牛仔粒，擺盤上呢就非常之靚嘅，見到呢度啊，有炸咗個面啦，成個鳥巢咁樣，上面有啲紅椒同埋黃椒，再加上個檸檬可以解膩嘅，秘製嘅醬汁帶有黑椒嘅味道，入邊呢仲係5成熟嘅，粉紅色嘅，所以一啲都唔韌。其他嘅配菜呢都爆得非常之香。我哋可以落少少檸檬落去，檸檬解膩之餘呢，係又帶有少少清香嘅。客家拿手招牌菜啊，3杯鴨，用嘅係廣東特有嘅番鴨，加上呢個鴨呢係散養嘅，你好睇到呢隻鴨唔肥嘅。啲醬汁咁吸引呢，當然要點下啲醬汁啦。佢哋呢個醬汁呢，3杯係用咗邊3杯呢？原來係1杯花生油、1杯醬油、1杯客家米酒，所以係帶有酒香同埋鹹香嘅。冰梅豬手，呢個呢入邊呢有個火幫你烤住嘅，可以保持溫度啊。我哋睇下啲汁，入邊有啲紅豆嘅，啲汁好濃嘅。呢個攞嚟配飯呢，真係一流啊！每一隻呢，你可以睇到滿滿嘅骨膠原啊，全部都係帶皮嘅。佢用話梅冰話梅整成呢，佢係有帶少少酸味同埋甜味嘅，同我哋平時食開嘅豬手唔同。呢個咬呢唔算係非常之腍，有少少嚼口。我會食到佢呢好多骨膠原啊！爆富豆腐食咗你就一定富貴啦！白色嘅豆腐食得多啦，黑色嘅豆腐呢我都係第一次喎。出邊呢就黑色嘅，睇入邊係咪黑色啦？我哋夾一嚿睇下先。哇，都係黑色嘅喎，睇到個樣呢非常之似呢個芝麻。我睇下食下入邊係用黑豆整嘅定係芝麻整嘅先。加上師傅特別調製嘅醬汁，呢個醬汁呢，我覺得似鮑魚同埋瑤柱汁，似豆腐又比豆腐仲要軟嘅，好似 mousse 咁，我食緊 mousse 咁樣。但係個表皮呢，呢個表皮呢係炸到脆，有少少焦香嘅，而中間呢，你食落去呢，係比豆腐仲要軟嘅。唔點醬呢，更加可以食到佢入邊豆腐嘅豆香同埋芝麻香。砂鍋魚頭呢碟餸呢，就係我成晚之中最中意食嘅，因為我最中意食魚頭，咩魚頭都中意食。加上呢度呢，整魚頭整得好香，好重呢個蒜味啦，好重呢個薑味啦，同埋呢嚼出嚟嘅魚頭呢係特別香噶。魚頭呢每一個部分呢都好滑啊，特別是呢啲面珠墩啊，啲面位呢，哎呀，個諗起都流口水啦。加上佢其他啲腩位呢都係好滑啊，一句話講晒呢，好食啦呢個。羅定魚腐絲瓜煲，材料豐富，有魚腐、絲瓜、菇類。呢個魚腐好似棉花咁喎，白色嘅魚湯呢，絲瓜呢係吸晒啲味嘅。好啦，最後一道菜呢就係炒飯，櫻花蝦炒飯。除咗乾嘅櫻花蝦之外呢，仲有蝦仁嘅。飯呢粒粒分明啊，可以做到。畢啲嚟試下先，同我哋普通嘅飯唔同嘅，但係有少少韌性啊。你會咬呢越嚼越香，加埋個蝦呢都係要嚼嘅情況下呢，佢會呢越嚟越香噶，越食越香。同埋啲蔥加埋一齊呢，非常之匹配。收藏打卡免費送咩呢？送一杯玉米汁，呢個非常之濃稠，好香玉米味。呢條片介紹到呢度，多謝收看，下集再見。請訂閱、留言、讚好同埋分享，拜拜。